玩呢個。哦，諗住租俾個 friend，但係佢有喎，咁點算啊？咁唯有我自己要啦，我個 friend 有啦。係蛋糕啊！你開心啦，俾你啦。嚟啦，我哋行過扭蛋，跟住就呢個邊隻咧？噔噔噔！原來仲要打開嚟睇，1/8嘅機會。哦，呢隻唔係黃嗰隻對呢隻，呢隻就係呀。下一個就係亞美錯加油！努力加油，俾心機。冇命得佢啊！阿媽，呢個阿媽，一個就係嗰個啦，呢個係啦，仲係史力奇或者亞美。係噶啦係噶啦，噔噔噔，呢度。幾靚喎！以前唔係好明啲人點解中意扭蛋，呢間鋪嗰啲又真係幾靚喎。而家50蚊一次其實好普遍咯，但佢的確係靚啲喎，部機都靚啲咯，同埋佢啲裝飾係真係。